書功能㗎。其實咧，不如同大家講下點解都會有咁嘅構思嘅。其實 SH18 咧呢個設計概念絕對係針對翻用家嘅意見嘅，因為其實有好多而家仲用緊數碼相機嘅用家係希望係繼續用數碼相機去影一啲好高質素嘅相 ，which is 係手機咧係做唔到嘅。但係同一時間咧，佢哋亦都好想咧即時去將佢哋影咗嘅相上傳上去 Facebook 啊、Photo Bucket 啊之類嘅網上平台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咧，相機又做唔到。咁所以有見及此咧，呢一部 SH18 咧就絕對係反映翻用家嘅意見啦。咁佢裏邊係配備咗直接連接到 WiFi 啦，咁可以咧直接將啲相咧上傳到 Facebook 啊、Photo Bucket 啊之類嘅地方。明白，可唔可以即刻咧為我哋示範一下？我相信大家都好心急知道呢個究竟係點樣嘅功能啦嚇。當然可以啊。好。嗱第一個 function 我想介紹嘅就係咧 SH18 係可以用 WiFi 直接同 Android 嘅手機作連接嘅。咁首先啦，我就想咧而家將Android 手機上面嘅一個 app 咧叫做 Remote Viewfinder 打開先啦。咁然之後咧喺同一時間咧，大家可以喺電視嗰度見到。係啦，咁喺左上角咧，我哋嘅 SH18 咧都有一個叫做 Remote Viewfinder 嘅軟件嘅。咁如果我哋同時打開嘅時候咧，咁佢哋兩部相機咧其實就會開始傾偈㗎啦。係啦，咁假設啦喺呢一個情況下咧，我就想同阿 Kiki 咧就嚟張自拍先。好。咁啊，可能我將個相機就擺喺嗰張台上邊。咁其實咧喺呢一個情況下，大家可以喺電視見到咧，喺個手機上面咧已經係見到呢個SH18 嘅同步嘅影像。係喎，直情喺個 mon 度都見到我哋而家準備緊影相咯喎，即係個電話同個相機咧就可以同一時間操控喎。係啦，咁其實咧喺呢個 Remote Viewfinder 嘅界面咧，除咗可以就咁影相之外咧，亦都可以調校到閃光燈啦，可以校到呢個時間掣啦，甚至咧係可以OK， 係啦，除咗可以調校到呢個OK， 我哋再連接咗先。其實咧。